我哋一個啦，睇人條喺度嘅。我估你咩馬？我有着衫啊，認到嘛？你沿途跟眼捉住㗎啦，點會認到啫？而家喂，呢邊啊！快啲啊！個沙灘度。喂，落梯，揾人落梯，揾人落梯。大哥，呢邊啊！邊啊？點啊？死得未啊？大鑊喎，真係好得辛苦下喎。點啊？感覺如何啊？有冇講粗口啊？上嚟，快啦！嗰嚿鬼佬上嚟先，開嘢先再講。梗係啊！諗迷啊！你游到嗰度咪大巴士喂，嚟到你邊嚟？哇！麻煩。嗰次話你落水，我叫你蛙，屌你！一定係有蛙先。你叫我蛙先唔喐嘅。開頭嗰段時候先頂到下。同埋咧飲真係唔能得，一定要練兩邊頭嚟。哇！飲水飲撚到我。係啊，你要游到海泳一定游兩條。真係一定要游兩。即係譬如你咁樣冚埋嚟，你就真係住。好呢邊。嚟啦！有咩想同邊個講啊？我今日做咩啊？我兄弟都努力，邊有做咩啊？有咩想講啊？邊個冇嚟啊？邊個報名唔嚟啊？阿星哥有咩講啊？喂，唔見咗嘅阿泳手而家講得，好。落水之前有咩講啊？我話邊啦，得落。跳得型啲喎，跳得型啲喎。叫佢。起身，快起身，上台幾陣，上台。喂，右邊。佢聽唔明啊，梗係再掉佢啦。喂，左啊喂，有兩邊。喂，叫下佢一下去呢邊，一係想我點啊？呢個揩字啊跳落水。上嚟啊！跳埋落嚟都唔跟住我游，冇揾辦法。
追緊幾多啊？真係，真係先講呢做嘢咁撚煩嘅。但係我都係咁答你，我又唔想做喎。啊咩又？幾多人？呢啲咁嘅歌仲真係屌你乜道理嘅？仲唔係溝女歌你做道女嘅呢啲歌，屌你一上做人褲鬥咩啊？咦係條褲都咁街屌你！褲都冇埋啊！褲都冇埋啊！套都唔撚戴啊！屌你，不聽啲就反埋。哦，係咯，咁啊係。我哋喺邊度戲艇沿途咧？全部一齊落水，屌你老味玩得興興地。攞到嗰隻魚到啦！